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蕭遠。今日咧拍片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之有趣嘅中文作文題目啊！嗱，喺講呢個題目之前呢，講下佢嚟自邊度啊？佢嚟自台灣嘅。其實呢個題目咧就係今年2021年台灣大學入學試咧中文科作文考試嘅作文題目嚟噶。咩題目咁值得拍片啊？聽住啦，個題目就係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咩啊？如果我有一座新冰箱雪櫃啊！我會攞嚟裝啲乜嘢呢？點樣可以連結到我嘅幸福生活呢？令到我人生更加幸福呢？試寫文章一篇。你呢個題目呢，本身喺台灣呢，網上面引起好大嘅迴響啦，好多人二次創作啊，又惡搞又成啦。我覺得本地嘅學生都應該知道下個寫法係如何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呢一個題目呢，有一個嘅 marking scheme 啊，佢就話啦，如果呢篇文章要攞到高分咧，除咗係文筆要優美之外呢，仲要係內容方面要實虛交錯。呢個我知喎，點解呢？因為香港啊，本地嗰啲作文題目呢 for example 禁區咧，都係要求我哋咧係有實虛交錯嘅。嗱，實咧就有啲 restricted area 啦，真係禁區啦；虛咧就有象徵意嘅禁區嘅。嗱，所以咧大家學識呢一種嘅實虛嘅寫法咧，對你絕對係有一個正面嘅作用噶。喂，Sir 講咗咁耐咧，咁到底即係如果我有一座新嘅冰箱嘅雪櫃，點樣令到幸福生活應該點寫啊？嗱，有啲台灣嘅考生咧，佢就從一個現實角度出發，佢就話：喂，正啊，有個新嘅冰箱，梗係攞嚟擠食物啦，各類型嘅食物啦，最好個冰箱入面咧有各種嘅一啲即係調校溫度嘅功能啊，每一格調校溫度都唔同，咁就可以裝唔同嘅食物，係嘛？裝滿佢，哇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就算係疫情肆虐啊、封樓封城啊、封一日、封14日、封3個月、封多啲都唔驚啊！有足夠嘅食物啦，款式又多啦，為家人提供足夠嘅營養啊！哇，正啊！咁冰箱就攞嚟裝呢啲嘢。咁有啲台灣嘅考生咧就話：如果俾我裝咧，我會裝4600萬劑嘅疫苗落去。點解咧？因為咁樣全台灣嘅人咧就得到接種，唔需要再驚肺炎啦。OK， 咁呢啲係一啲現實嘅角度啦。但如果變翻做本地嘅話，咁又點咧？譬如話如果有一個冰箱，我都會擠滿晒啲食物咯，係嘛？但係我就唔係攞嚟對付疫情，而係話而家嗰啲咁樣嘅物價咧係越嚟越貴啊！我成日都會食嗰啲冰鮮嘢啊，七仔啊 OK 便利店買翻嚟嗰啲嘢食嚇。咁有一個大嘅冰箱嚇，啲功能又咁好嚇，我就會將嗰啲冰箱咧全部塞滿晒呢啲便利店嘅食物嚇。咁我就唔需要嘥錢再買啲即係街外面啲食物啦，唔需要買咁多其他嗰啲貴價嘢啦，係嘛？食嗰啲雪藏嘢咪得咯咁樣嚇，咁就可以係減省咗我啲支出。令到我自己嗰個即係生活咧更加幸福啦。咁有啲人咁講嚇，咁亦都有啲係女性嘅就話：喂，咁我梗係會擠啲化妝品啊，擠啲面膜落去啦。因為香港嘅生活節奏係越嚟越急啊，肯定係急過台灣先啦。OK， 咁所以有個新嘅冰箱咧，我會擠滿晒啲面膜啊、棉霜啊、日霜啊、夜霜啊、好霜啊諸如此類咁樣，咁令到我肌膚咧係得到一個保護咁樣嚇。咁另外有啲人咧就會話啦：喂，咁如果係劏房嘅一啲住客或者低下階層咁又如何咧？你無啦啦俾個新嘅冰箱佢會鬧你嘅。喂，我企都冇得企，瞓都冇得瞓，你俾個冰箱佢阻住晒啊！我點會有一個幸福嘅生活啊？搬走佢就有幸福嘅生活。OK， 有啲可能會話：你有個新嘅冰箱比我好喎，點解咧？呢個冰箱話明係新㗎啦，應該係更加環保啦。呢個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佢有變頻嘅功能，係能夠越嚟越慳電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對我呢啲咁啊冇乜錢嘅人嚟講咧，慳錢係嘛？咁啊，自然有一個幸福嘅生活啦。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咧，就係唔係話我有一個新嘅冰箱嘅大晒嘅，任你擠啲咩落去嘅，而係話你擠落去或者你用呢個冰箱嘅嗰個用法咧，係會令到你有一個幸福嘅生活啦。否則嘅話咧，咁大家寫出嚟就會離題啦。OK 就係咁啦。咁呢個阿 Sir，咁除咗係一種現實嘅寫法之外咧，可唔可以用一個抒情嘅寫法？可以嘅。譬如話咧，而家好多香港人移民去到英國啦，咁佢哋會買一個新嘅冰箱啦。咁你估呢個新嘅冰箱會擠啲乜嘢啊？可能會擠臘腸啦、臘鴨啦、臘肉啦、魚蛋啦、燒賣啦、豆腐啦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好掛住香港，通過塞滿呢啲嘢咧，係表達咗自己對香港嘅思念啊、思鄉之情啊。又唔好講咁遠啦，譬如話大學開學嘅時候，咁可能你住宿舍啦，咁有個新嘅一個冰箱，咁入面擠滿晒啲咩啊？擠滿晒你阿爸你阿媽咧買俾你嗰啲嘢食，哇，袋都滿晒爆晒啊！其實就係代表住父母對你嗰種咁嘅照顧啦，係嘛？覺得你永遠都長唔大嘅。OK 啊，俾咁多食物俾你，夠晒幸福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咧就係父母對你嘅愛啊。咁另一方面啦，有啲中年嘅婦人咧，佢哋可能會將個冰箱咧就係塞滿佢，因為塞滿個冰箱會令佢有一個安全感啊。OK， 我媽咪都係噶，因為有陣時啲客人突然之間到訪啦，哇，一打開雪櫃係嘛，乜都有，雞又有，鵝又有，鴨又有，哇，能夠應付到日常需要咧，亦都能夠可以係即係嘛，即係啱到客人嘅口味，咁呢個絕對係幸福嘅生活啦。咁大家又可以嘗試咁寫咯。喂，話時話，我哋頭先所講嘅嘢咧，全部都係同一啲即係實寫有關，即係表示我哋係真係擠啲嘢落去個冰箱嗰度嘅。OK 係嘛？咁有冇虛寫咧？絕對有。
有啲嘅考生咧就會話啦，如果真係有一個新嘅冰箱咧，我會擠啲人落去，擠咩人呢？咁恐怖？唔係，我會擠一啲政治人物 ，for example 昂山素基。想當年佢都係一個好人嚟嘅，佢曾經攞過諾貝爾和平獎啦，係一個民主嘅鬥士，但無奈人係會變，權力使人腐化，咁到最後即係大家對佢有少少失望。咁如果能夠將佢擠落去冰箱嗰度，製冷保鮮，等佢仍係回復初心當初嘅呢個昂山素基嘅模樣就好啦。如果咁講，你可以擠埋阿陳水扁落去，擠埋阿朴槿惠落去，定係朴信惠啊？朴槿惠擠落去係咪啊？咁希望政治人物個個都係能夠 keep 住當初嗰種理想嗰種為人民服務嘅精神，嗰團火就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種咁嘅虛寫咧，其實就係帶出咗你一個少少嘅一個議論啦，係嘛關於政治方面嘅見解啦。好啦，另一方面有啲人咧就話喺冰箱嗰度咧，我嘗試要擠一個喜馬拉雅山落去。擠呢個北極落去，擠南極落去，甚至乎擠全世界落去。咁點解呢？咁大家知道啦，全球暖化，冰川又溶解咧，下一代都唔知點過活。但係有一個咁大嘅冰箱，可以係雪住南極洲、北極洲，雪住成個地球。咁再唔驚歐洲有啲咩熱浪侵襲啦，再唔驚呢個冰川溶解啦。喂，咁樣嘅諗法呢，完全係一種悲天憫人嘅想法啦。係阿范仲淹嗰種咧，就係先天下之憂而憂，後天下之樂而樂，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嘅精神啊，唔錯啊。OK，咁寫咧都可以嘅。阿 Sir，咁我可唔可以咧唔使咁偉大，我淨係擠自己嘅夢想落去咧？係可以噶，但問題就係在於你擠自己嘅夢想落去咧，係想 frozen 佢，雪住佢，係嘛？因為你嗰個夢想係冇可能實現嘅，咁唯有擺喺邊啦，劈入雪櫃啦，係嘛？雪住佢咯，永遠都唔解封咁樣。定係話我想嗰個夢想咧，永遠都保持新鮮，得閒就攞出嚟咧勉勵下自己，得閒就攞出嚟聞一聞咁樣嚇。咁係邊種咧？咁樣咁大家都可以借題發揮嘅。OK，咁亦都有啲人咧就話，我係諗住將我嘅童年擠落去啦，係嘛？因為關於童年嘅好多記憶咧，越嚟越模糊啦。嗱，希望能夠keep 住童年嗰種快樂。我希望能夠將我嘅朋友擠落去，因為大家細個嘅時候咧一齊玩啦，好開心啦。但大個嘅時候變得爾虞我詐，大家成日喺度比較鬥叻咁樣失去咗以往嗰種童真。我希望能夠將個朋友將呢種友情咧係説落去啊。咁如果大家咁寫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所謂嘅虛寫嘅。OK， 咁當然啦，如果女孩子最希望就係能夠將自己嘅容貌同埋青春説住係嘛 ？OK， 永遠都係保鮮啊！喂，講起保鮮咧，令我諗起一個笑話。呢個笑話咧就係本地人先識聽嘅，台灣人未必識聽。有咩咧？就係黃子華嘅棟篤笑入面講過咧，就係咩咧？好多人咧係希望將自己嘅伴侶擠落去嘅，真係嘅。點解咧？嗱，男女之間相愛，男人係最叫做咩？新鮮，女人最叫做咩？保鮮。OK， 咁為咗令到男人咧就經常對自己仍然有興趣咧，咁於是乎咧就將自己雪落雪櫃，咁等自己經常保持新鮮啦。咁諸如此類嚇。咁我諗大家唔係好明啊，你而家係冇拍緊拖噶嘛？係咪？我就嚟考試啦你仲喺度談嗰啲咩兒女私情？上到大學大把機會。OK。有咩機會啊？有個機會買個大嘅雪櫃，到時咧打爆佢。唔係真係叫你打爆佢，即係我哋呢一代嘅術語打爆佢，即係塞滿佢啊！因為我哋揸車嘅時候咧，如果譬如要入滿油咧，我哋會同佢講，同我打爆佢。咁唔通佢真係攞支棍咩？好，講完咗啦嚇。咁希望大家咧就係即係收到呢一類嘅題目嘅時候咧，可以嘗試用我剛才所提供嘅一個所謂嘅實寫啦，所謂嘅虛寫啦，嚟到去寫呢篇嘅文章。OK， 咁當然啦，一篇文咧其實有好多嘅寫法嘅。嗱，我成日都講咧就係話，有陣時去分析一篇文啦，如果同你講話，喂，咁寫係高分，咁寫係低分咧，係好無人、好痛苦嘅一件事。正所謂文無定法。文章千古事，得失寸心知，何必咁樣比高低呢？反而咧就話啦，咁寫又得，咁寫又得，咁寫都可以喎。嗱，只要緊扣住個題目，就係如果有一座新冰箱，個新字啦，同埋點樣通過你個冰箱所擠嘅嘢咧，能夠連結到你幸福嘅生活嚇。咁你能夠緊扣住呢啲咁嘅字眼咧，其實我覺得大家寫出嘅文章應該都可以過到關，攞到高分嘅啦。OK， 香港會唔會出呢一類嘅題目啊？唔知啊，係嘛？咁大家起碼知道個寫法先啦。不過就算出咗咧，我相信同學仔都會比較保守咧。未必揀呢一類嘅題目但係唔緊要起碼咧通過我哋今個呢個片段咧，可以令大家知道原來作品嘅世界係可以好闊嘅。
作文嘅寫法係可以好多嘅，從而令大家對作文首先唔好失去興趣先啦，亦都對自己寫作唔好失去信心先啦。OK 就係咁啦嚇。咁如果大家咧就係想學多啲嘅作文技巧，或者學多啲 paper 嘅技巧咧，係可以報到我哋嘅網上中文補習課程嘅。咁我哋嘅網站咧就係 www. 咧就係 cvinchinese.com 啦。咁入面有齊晒小五去到中六各級嘅課程，包括 regular course 超濃縮精讀班啦、12篇範文、10篇範文 workshop 同埋1堂嘅光速班即係試讀課程咧，亦都有啲免費試片嘅嚇。咁大家都可以睇清楚，到底我哋每個課程教啲咩啦，每期教啲咩啦，教幾多分鐘啦，有咩筆記有咩贈書啦，全部齊晒嘅。OK， 咁報名好簡單，就係 WhatsApp 6588688，或者喺個網站嗰度登記，你1至2分鐘咧，其實有同事咧就會即係聯絡你噶啦，話俾你聽下一步點做啊等等嚇，好方便嘅嚇。咁即係成功報名之後咧，最快2至3日就可以收到我哋嘅筆記同埋贈書啦。咁如果譬如你真係好急嘅，咁你要睇片嘅，咁你同事講咧30分鐘咧就可以係攞到個 login 同埋 password 嚟到睇片嘅嚇。咁希望我哋呢個嘅 YouTube 片段啦，亦都希望我哋呢個網上嘅補習平台 cvinchinese.com 啦，可以係喺短時間咧提升到大家中文能力。希望咧，即使喺疫情之下，咁大家咧仍然可以係喺屋企嗰度不斷進步嘅嚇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咁唔講咁多啦，我都要睇下個雪櫃咧，到底有冇俾人打爆到，有冇擠咗啲宵夜喺入面啊？如果有嘅話咧，食完之後我就會繼續拍片啊。所以呢個新冰箱咧，會令我有一個幸福美好嘅生活嘅，就係食完嘢之後繼續捱夜，係嘛？各位同學，稍後仲有啲咩嘅個人嘅題目咧，再同大家嚟到分享。我係蕭源，網上見，拜拜。